顛覆咗自己認知嘅，係農場嘅時候都會覺得，咦，原來香港有啲咁嘅地方㗎喎，係。我會見到一啲真係香港本地嘅一啲農夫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同埋都見到佢哋都係好辛苦啦。而家咁熱嘅天氣，可能甚至話體感去到40-50度嘅情況下，我哋出一出街都已經係覺得出晒大汗啦。但係啲農夫姨姨同埋啲農夫哥哥佢哋咧，喺啲咁熱嘅天氣底下，佢哋都要繼續耕田啦。我覺得係幾佩服佢哋。仲有咁多本地農夫喺度堅持種植一啲有機啊、新鮮嘅農作物咧，其實係會好意外嘅，因為之前其實真係唔知嘅，都比較少食呢啲本地農夫種植嘅農作物啦。所以我覺得其實可以更加多啲支持佢哋啦，唔單止食得健康之餘，對環境都好好。我覺得香港本地嘅農夫係一班好值得我哋去尊敬嘅人。因為喺香港呢個咁城市化嘅地方咧，想為香港你嘅農業做出貢獻嘅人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得嘅。香港係有呢啲咁用心嘅農夫去到種植緊唔同嘅農作物啦，去支撐緊香港嘅農業。特別係而家天氣咁熱啦，去播種同埋施肥都係非常之辛苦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哋非常之值得我哋尊敬。我覺得揀選本地嘅農作物同低碳運輸係有一個好重要嘅關聯嘅。運輸佔碳排放好大嘅比例啦，咁我哋揀翻一啲本地嘅農作物咧，可以減少翻一啲例如飛機運輸啊、船運所產生嘅污染咯，對個氣候變化都有直接嘅幫助。我覺得通常講係低碳啦，就會令人聯想起可能係慳電啊或者走數咁樣咯。但係其實我哋香港我哋生活用緊嘅好多嘢，其實都係依靠其他地方去到進口啦。一件貨品由外國運過嚟，其實成個過程嘅碳排放都係非常之多嘅。但係呢一個部分就成日俾我哋忽略咗。一開始就希望有一個家嘅感覺啦，而希望喺個過程裡面可以貫徹呢個低碳生活，亦都係我哋慈濟嘅一個好重要嘅理念，就係希望提倡呢個惜物同埋物盡其用啦。捉住呢個宗旨部全體嘅團隊，包括我哋嘅設計師啦，同埋有參與嘅所有員工，都有一個共同嘅理念，就係唔希望為咗一個展覽就去買新嘅家私。今次展覽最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將成個場館就落晒遮光布啦，咁啊成個空間就黑暗晒嘅。我哋就用光線啊、不同嘅光嘅光度去區分咗不同區域嘅主題，呢個係最唔同嘅一次做法。